咁啊，用之前呢部個盒仔要駁線啦。咁呢個盒仔呢，基本上係有兩條線嘅啫。一個嗰個就係嗰個 power 啦，嗱就擺喺入邊呢個窿嗰度嘅。咁另外一條呢，就係 HDMI 線啦，就嗰個係一個畫面同埋聲音嘅線，輸出線啦，就輸去嗰個電視機嗰度嘅。呢條線另一邊呢，就係插入個電視機嗰度嘅。咁呢個盒仔呢個位呢，我就寫住 HDMI 啦，咁啊插咗落去。咁啊插咗電之後，咁你會見到有個燈着咗啦。咁跟住遙控器撳呢個綠色掣就會開機㗎啦。咁呢個就係個 volume 啦，你可以調個音量大細啦。呢個圓形轉盤有上下左右啦，主要係用呢個圓形個中間呢個圓形個波就作為 enter 啦，同埋控制嗰個畫面個方向啦。呢個就 home 鍵啦，呢個就係 back。咁呢個就係嗰個咪啦。咁如果你用個咪講嘢嗰陣時，個嘴要對住呢兩個窿，呢兩個窿係愛嚟收你嘅聲音用嘅。咁你攞起嗰個 remote 對住個嘴，咁就撳咗呢個掣之後，就對住個嘴就講説話就得㗎啦。咁啊，而家介紹個遙控器啦。個遙控器就係咁嘅樣嘅，呢咁樣。咁咧，中間呢個啦就係確定啦。咁呢度咧上下左右啦 ，volume 啦，呢個咧就係嗰個開關掣嚟嘅。咁開機同埋閂機咧都要靠佢㗎啦。同埋好多時咧會用到中間呢個圓圈呢個波呢個確定嗰個掣啦。咁呢個咧呢個屋企就係 home 啦。呢個隔離咧就係藍色有個咪嘅圓形有個咪，就係你可以撳着佢之後咧講你需要睇嘅戲。咁我一陣會示範嘅。咁一陣就開機睇下點樣先。咁啊，首先要將個電視機插晒線之後啦，要將個電視機校去 HDMI 嗰個輸出嗰度啦。咁每部電視機都可能有少少分別嘅。嗱，就係白色有一格啦，寫住 HDMI 啦。咁而家撳個綠色掣開機。嗱，開機畫面就係咁樣嘅，跟住有個火柴人行出嚟嘅。呢個冇嘅。咁第一件事呢，就係連返你屋企嗰個 WiFi，咁用個遙控器啦，呢度啦，咁啊向上撳，商店隔離有個寫住網絡嘅，就撳圓形嘅波 Enter 進入去啦。跟住撳 Enter 設置 WiFi， 咁揀返你屋企嗰個 WiFi 名啦，撳 Enter 入去啦，跟住就入返嗰個密碼，咁就可以連到你屋企嘅 WiFi 㗎啦。咁連咗之後呢，就出返去 Home 嘅主畫面啦。嗱，呢個有間屋仔嗰個就係個 Home 嘅主畫面啦。跟住落去呢個叫做 Yoga TV 呢一個位，咁跟住撳 Enter 啦。
入咗入去之後呢，有一啲我睇直播嘅香港電視台嘅節目啦，咁你撳 Enter， 咁你就睇到喺香港嘅直播節目㗎啦。遠磁力共振成像裝置嘅低溫，喺泰國柴油價格自星期日起升至歷史新高。咁你想轉台呢，又係喺個遙控器嗰個撳圓形嘅波波 Enter 啦。嗱，跟住撳咗去之後呢，你會發覺有好多唔同嘅 channel 你可以選擇啦。嗱，譬如你揀咗之後，你再撳 Enter 就可以跳台㗎啦。係啦，咁如果你想，其實佢除咗香港嘅電視節目之外呢，即係個電視台之外呢，仲有好多唔同國家嘅，咁你就將佢褪去撳去，用個 remote 撳去左邊啦，你就會 search 到其實有唔同地方嘅電視台你都可以睇到嘅。嗱，咁我而家撳返去香港啦。係啦，嗱，可以轉台。咁除咗睇 live 嘅電視之外呢，你仲可以睇電影嘅喎。咁你就撳個 backward 嗰個掣啦，嗱，就會喺嗰個掣咧，喺 menu 上邊呢個就係 backward 啦。咁撳兩下，跟住嚟咗呢個畫面之後，向上撳向上呢個掣，再跟住咧，你就會睇先，你就會睇到好多唔同嘅類型嘅節目啦，譬如電影、電視劇，嗱，電影啦、電視劇啦、綜藝啦，咁譬如我想睇電影嘅，就嚟到電影呢一欄，撳 Enter， 咁你就會再 search 到，譬如香港嘅電影啊、台灣啊、日本啊，或者歐美啊，所有你揀定咗之後都係撳 Enter， 你就可以睇得返㗎喇。咁除咗睇呢啲直播內容之外呢，其實你會可以睇到 YouTube 啦。咁啊，再撳呢個所有應用之後，就所有我裝過嘅 Apps 都會睇得到啦。咁如果你熄機呢，你就需要用個 remote 熄機嘅。如果唔係呢，就會撞機，嗰部機會壞嘅。因為我之前試過，呢部已經係我第二部嘅機嘅盒仔嚟㗎啦。咁樣點樣熄機呢？撳喺個 remote 嗰度，撳個開關掣，撳一撳佢，跟住佢會出現關機呢個字，你再撳 Enter， 咁就可以熄到機㗎啦。每一次都係咁做啦。咁開機又係撳翻 remote 上邊綠色嗰個掣啦。咁啊開機，咁之後佢有個火柴人走出嚟。有陣時個火柴人可能要撈好耐，不過係冇問題嘅。你譬如出咗呢個小雲呢個字啦，要等火柴人啦，佢有陣時需要啲時間 loading 嘅，咁你就可能要等少少時間啦。咁就唔好夾硬熄機，因為夾硬熄機就可能會壞機嘅。跟住我講下點樣用呢個按鈕啦。呢個中間屋仔隔離有個按鈕，係一個咪嘅按鈕嚟嘅。咁你會點樣 search 呢？你就去翻嗰個 Yoga TV 嗰度啦，撳入去啦。
跟住就係撳嗰個咪嗰個中間呢個咪嗰個掣，跟住呢，你就用個嘴巴向，因為見到你 remote 有個窿窿嘅上邊呢度，咁你就用個向住呢個窿窿講嘢就得㗎啦。嗱，我撳一撳，然後之後我講 Love Actually， 或者有陣時佢唔係好認到嘅，你就再撳多次，再講多次 Love Actually。嗱，咁我對住個遙控器講，佢就可以跳咗相關嘅戲出嚟㗎。譬如你有啲戲你唔識打，唔需要打字，就咁對住個遙控器講就得㗎啦。關你咩事啊？爸爸教緊叔叔用呢部機咯。聽唔聽到聲啊？